大家好啊，我哋大维金辉钟表行，我系阿 Wing， 我系 Matthew 啊。今日咧为大家介绍一只大家都应该好熟悉嘅牌子，就系、是、日本嘅亚珀表。咁我哋今日咧为大家介绍几款咧都系千零蚊定价嘅手表，咁当然会有个折扣优惠啦。第一只介绍嘅我哋叫绿水鬼，呢只颜色我见过嘅绿色系最靓嘅。咁佢有100米防水，用精工嘅自家机芯，自动机械唔使换电啦，梗系。咁呢只表咧定价咧都系1370，咁有个好靓仔嘅超送价俾大家嘅，同埋透底都可以睇到好有动感嘅。咁可以去我哋铺头试下，因为数量唔多，买晒就冇噶啦。再睇埋只红色，我叫红魔鬼啦。都是非常之靓嘅，咁呢只定价是1560。呢一只以日本冈姆技丁嘅霓虹灯作为配色，继上一只冈姆技丁就大卖啦，卖晒啦，到第二代啦。咁今次仲靓过上次，咁有少少冰蓝面嘅，再衬黑钢，都有保险扣啦，都系100米防水，都系自动机械，唔使换电。公价是1780，我哋都有个超送价俾大家嘅。再介绍俾大家呢只我叫全黑云嘅6912手表啦，有星期日历，都100米防水嘅。咁呢只咧同埋头先介绍嗰几只咧，都系41mm 嘅直径。咁呢只会较为薄身，有保险扣，亦都有个透视底，都有个动感嘅，亦都好抵卖个价钱。公价1680，都有个折扣优惠俾大家嘅。再介绍呢只百事表面啦，通常系黑色面，咁好简洁嘅白面系好少有嘅。咁都系100米防水，有保险扣，咁自动机械唔使换电啦。公价系1500，都有个优惠价俾大家嘅。再介绍俾大家呢个自动机械表啦，平时日常生活嘅薄身嘅表，好贴手，好舒服嘅。咁都有100米防水，有星期日历，咁有橙色呢隻係公价1280，都有个好靚嘅价俾大家嘅。咁再落嚟呢，为大家介绍呢隻 43mm 嘅冰蓝面，咁呢隻表呢係石英表嚟嘅，咁外面嗰个计时圈呢都係可以转得嘅，咁都係double lock扣啦。咁呢隻表呢定价呢就860，咁折咗呢更加抵玩啦。咁以上介绍呢几款表咧，全部都系强化玻璃，咁就冇咁易花啦。咁今日咧就为大家介绍到呢度，咁下集再揾啲好嘢介绍俾大家，多谢。